大家好，我們的理想家園將會針對新界傳統村屋嘅零碳循環再生。我係李子琪。我係徐子柔。咁針對翻而家新界村屋嘅種種現況，我哋為新界村屋做咗一個新嘅設計。咁呢個係全屋嘅示意圖。咁地下我哋採用咗4面嘅落地玻璃窗，自然採光啦。咁我哋喺出邊咧都鼓勵啦，市民咧多啲用單車出行咧，減低使用呢個汽車嘅。咁1樓啦，咁主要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客廳啦。咁咧其實就係煮嘢食嘅。咁我哋咧就主要啦係用呢個高效嘅廚餘處理機啦。咁就係咧減少呢個碳足跡嘅。咁廚餘100%咧可以做到內循環啦。咁跟住咧就係2樓嘅，咁咧就係有個睡房啦，同埋啲廁所啦。咁我哋咧想做到呢個咧水資源100%嘅戶外循環啦。咁同埋用一啲智能監測系統咧，就係提供呢個慳電模式同埋優質嘅睡眠環境嘅。咁最後咧就去到天台啦。咁我哋主要咧就係有呢個太陽能板啦。咁就喺日間咧儲電啦，夜間供電咧，咁就實現呢個正零碳嘅。咁同埋啦，我哋有預採呢個共生機啦，咁就希望達至100%嘅循環。咁我哋技術將會有一啲本地或者外國嘅技術，甚至前沿嘅技術，希望可以應用落去。咁我哋預計個減碳成效係足以令到我哋為香港嘅新界村屋做一個新嘅設計。我哋嘅願景係希望呢一個村屋成為低碳生活嘅模範，並且可以推廣到香港新界嘅地區，乃至全世界有村屋嘅地區。多謝大家。